密碼，我哋一定要記得定時更新我哋電話個系統，淨係喺官方嘅 App Store 嗰度咧 download 佢啲應用程式。咁啊，進階嗰啲保護咧，包括我哋要開啟咧手機遠端清除功能，咁啊，同埋唔好用一啲公共嘅 WiFi 啦，處理敏感嘅資料。我哋定期要 backup 重要嘅 data，必要嘅時候咧，我哋用 VPN 連接嘅網絡。跟住我可以分享下我點樣去防護。第一咧就係一個叫做雙重嘅認證嘅設定啦。咁我會喺好多個平台咧都開啟呢個雙重認證嘅，咁包括 Shopify 啦、Facebook 啦、Google 廣告啦、PayPal 啦、Stripe 啦，同埋網上銀行理財等等等等。總之佢哋有 offer 呢個服務嘅，我都盡量開啟佢。咁啊，盡量唔好用 SMS 驗證呢個服務，因為咧容易俾人攔截。咁啊，記住咧 backup 我哋有個叫做 recovery 嘅一個密碼嘅。第二，我哋可以做好密